大家好，我叫袁放群，係第5組嘅，其實信咗主好耐㗎啦。2012年呢，就係我老公呢就先有啦。之前1個禮拜呢，我個新抱呢就問佢：我同你灑水信教好唔好啊？咁我老公就話：好啊，你哋信我都信啦咁樣佢就真係信咗教啦。1個禮拜後咧就走。嗰日朝早6點零鐘咧，收到醫院嘅電話，咁咧佢話佢已經係走啦。咁我哋就即刻去醫院啦。咁將我見到嗰啲工作人員咧，就推咗佢去殮房嗰度。我哋一路跟過去。當時咧，我見到天上邊咧有一道光，好似嚟接佢走咁啊！當時我個心咧就好舒服啦，佢真係走咗啦，天父接咗佢上天堂，咁我就好似好放心咁，好放心話一路等到早2年，我個新抱就叫我返教會啦，咁我先至就返教會啦跟佢，咁一路呢啲姊妹啊兄弟姊妹咧都相處得幾好，咁有一日咧就喺2023年7月7號。晏晝嘅時候咧，我就返工。我橫過馬路嘅時候咧，就俾一架車撞到我。其實咧，佢又唔啱，我又唔啱，因為我冇睇紅綠燈。當時咧，我隻腳咧就俾個車轆就紮住咗。咁我咧就好鎮定咁喎，我就叫個司機：你個轆紮住我隻腳，你褪後少少，等我攞翻隻腳出嚟先。咁樣佢真係褪後少少，我隻腳就攞到出嚟啦。但係我隻腳都係斷咗。當時咧我就祈禱啦，求全能嘅主幫我，咁我就安全。主耶穌真係幫我咧就冇驚慌。之後咧就去到醫院治療啊，咁一切都好順利。天父係無時無刻咁睇住我哋嘅。我相信神咧係垂聽我哋嘅禱告，我嘅心裏面咧就得到平安。係神嘅美意，所以繼續返教會，同啲弟兄姊妹一齊唱詩歌啊、敬拜啊、禱告咧就交託俾主，感謝主嘅恩典。記得訂閱簽物見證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同埋幫手分享、點讚，等更多人認識神。